昨日我喺邵子峰嘅群組裏面見到一個人，佢話蒲鋒鋒淨係識得滿口粗言穢語嘅啫，佢識得作詩咩？要七言絕詩押韻嘅喎。我當堂嚇咗一跳，原來係得啖笑，居然有人同我講作詩喎，咁就俾你開下眼界啦。念肥鵝，每念輕輕二萬重。肥鵝嬌影夢魂縫，笑如春日繁花定。語若黃鸝巧韻濃，曾踏長堤觀晚照。還臨碧水想芙蓉，如今別後愁心擾。獨對寒聲幾萬冬。以下落嚟係由我親自講解呢一首詩嘅內容。每念輕輕二萬重，肥鵝嬌影夢魂縫。呢兩句點明咗蒲鋒鋒對肥鵝日以繼夜嘅思念。笑如春日繁花定，語若黃鸝巧韻濃。呢兩句說話係以繁花同埋黃鸝去表達肥鵝嘅美貌同埋聲線嘅美好。曾踏長堤觀晚照，還臨碧水想芙蓉。呢兩句正正就係表達蒲鋒鋒幻想同肥鵝一齊喺長堤度觀晚照，好似賞花賞月賞芙蓉嗰種美好嘅心情。如今別後愁心擾，獨對寒聲幾萬冬。呢兩句說話正正就係抒發蒲鋒鋒喺肥鵝退網期間嗰種愁心嘅感覺，獨自喺寒聲之下度過一個孤獨嘅晚上。呢首詩叫做《念肥鵝》，正正就係肥鵝喺退網期間，我對佢嘅思念，興之所至，詩意大發，寫出嚟嘅一首詩。希望大家唔好覺得蒲鋒鋒淨係識得粗口爛舌。多謝大家。咁嚟緊啦，我會係希望用我嘅詩詞去表達一下我嘅喜怒哀樂。咁希望可以多啲用詩詞歌賦去回應我嘅 haters 啦。多謝大家。